死鹹濕佬啊！趁我大肚搞陣，你知唔知呢間嘢係咪宋世傑開㗎？宋世傑死咗啦！死人宋世傑啊，死都死得唔着時。咁啊點至之為之着時咧？兩位，你有乜水？我係呢度嘅掌櫃，係死一早死啊嘛，唔使我哋喺山西白行一趟嚟廣州。你哋由山西咁遠嚟㗎？喺山西只出到啲咁優良嘅品種嘅啫。兩位做官嘅頂啦。山西布政司，咦？係我哋老爺。哦，登派我哋嚟係有重要公函交俾呢度嘅縣大人嘅。呢啲阿貓阿狗，你講咁多嘢俾佢知做咩啫？兩位都的而且確係機靈過人啊！唔好講咁多啦，客滿咪真係冇房啊！客咩滿啊？篤數嘅啫。兩位請坐。唔好掂我哋菜啊！死佬啊！真係入過兩間房。你個死仆！邊個叫我個名？係你？半夜三更，你一個婦道人家，鬼鬼祟祟，蛇頭鼠眼，成個人樣潛入兩個馬佬嘅房間裏頭，想點？講啦嘛你！咁你要講啦。我係嚟借尿壺噶，咁算唔算得合理解釋啊？唔算。老公啊，其實我唔係借尿壺噶。你以為楊秀珍喺裏邊，想入去同佢傾下偈啫嘛？係啊，唔通我會以為你同佢有路咩？我會咁衰格咁諗人咩？你會唔會咁諗我啊？梗係唔會啦。你有錢嘛，咁都俾你食住上。食你咪食你都使擇日啊！講下笑啫。